Hello，大家好。唔知大家有冇留意近排 Microsoft Copilot 嘅一啲新嘅 update？其中嘅 Copilot Cowork 我自己試過係有啲睇頭嘅。官方聲稱佢係可以幫我哋喺工作上面做到好多 multi-step 嘅 task 啦。咁我解說一下呢個咩意思啦。咁以往我哋用 AI 又或者用 Copilot，頂多咪淨係可以俾個指令佢喺 Word、Excel、PowerPoint 叫佢幫我生啲 document 出嚟啊，整啲 PowerPoint 啊，分析下個 Excel 嘅 spreadsheet 啊。都係一啲相對比較單一嘅工序啦。咁但係呢個 Copilot Cowork 就可以就住一個指令去幫我哋喺一個界面直接喺背後生成晒所有我哋喺呢個指令所需要得到嘅一啲產出同埋一啲嘅 document 啦。我再具體用啲例子去解說下啦。譬如話我而家想搞個內部嘅 training 俾公司嘅所有同事。咁呢個 task 入面牽涉到好多唔同嘅任務喎。咁首先我可能要整個 training 嘅 presentation deck 啦，我要開個 PowerPoint 去整啦。咁跟住我可能要有個靚仔少少嘅 work 嘅 document 去話俾人知呢一個內部嘅 training 係關於啲乜嘢，成個流程係點，有咩人需要參加等等啦。咁然後我亦都要去 draft 封 email 去通知所有需要參加嘅同事有呢樣嘢啦，幾時搞呢個 training 啦，去 block 佢哋嗰個 schedule 啦，係咪？就咁數已經有3個 task 啦。咁平時我哋咪要逐樣自己開翻相應嘅Microsoft 嘅 app 去自己做嘅。咁而家直接喺 Copilot Cowork 呢度入咗個指令，佢就會喺背後幫我整晒呢啲嘅 document 噶啦。喺呢度我直接 show 個畫面俾大家睇下佢呢個例子點樣去幫我啦。咁你可以睇到我喺頂頭呢個位置其實已經輸入咗啱啱呢一個例子嘅指令啦。咁因為個指令打得衰啦，唔夠詳細啦，又冇列明個 training 幾時搞，要 train 幾耐，同埋咩同事需要參加等等嘅呢啲資訊咧。咁所以入咗呢個指令之後Copilot Cowork呢個 AI 就開始問我攞呢啲資訊啦。咁入好晒之後佢就會不斷喺背後去 process， 去生晒原本我需要自己去搞嘅呢2個 document。咁我呢度開一開俾你睇下呢個 work 嘅 document 先。咁你見到佢都係靚靚仔仔啦，有晒排版啦，咁同埋佢啲格式都好四正。咁我開埋個 PowerPoint 俾大家睇啦。咁嗰個 PowerPoint deck 其實都好鬼專業下噶啦。咁同埋最後佢亦都會 draft 埋封 email 喺我個 Outlook 嗰度。咁我喺我個 draft 個 mailbox 嗰度就可以開得翻噶，又係靚靚仔仔。咁我只需要喺呢一個收件者嘅位置去打翻需要參加嘅同事啦，再改少少嘢就 send 得出街啦，都幾快靚正。其實除咗呢個例子之外我都用呢個 Cowork嚟試過幾個唔同嘅例子，都發覺佢生嘅嘢對比以前係 quality 高咗好多啦。咁同埋本身佢連咗 WorkIQ 嘅關係，佢會自己喺你公司嘅 database 揾晒所有相關又啱用嘅資料嚟砌你所需要嘅 document。咁我都冇咩可以挑剔㗎呢度。雖然 Copilot Cowork 仲喺測試嘅階段，未正式推晒俾所有 Copilot 嘅訂閱人士，但係未來我估計佢會不斷優化呢個功能啦，令到佢呢一個 Cowork 喺工作層面嘅 task 可以更加幫到我哋手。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新嘅 update啦。